大家好，我係莊師傅。今日想同大家講下一個關於拇指腱鞘炎或者係我哋嗰個叫彈弓指啊、腕管綜合症呢啲舒緩嘅方法。咁最主要咧，其實佢哋啲人點解受傷睇極醫生都唔好啊咁樣，就算好翻都易翻發。咁最主要就係因為佢哋咧扭毛巾嗰個方法唔同啊，唔啱。我哋正常我哋好似平時咁樣扭毛巾噶嘛，咁樣扭毛巾嘅時候咧，個拇指腱鞘同埋呢啲我哋叫伸腕肌、屈腕肌呢啲咧，係好容易過度嘅勞損。咁我哋條毛巾濕滴滴咁點處理咧咁樣？咁唯有咧，我哋就話啦，勾住嗰個水龍頭。當我哋勾住咗水龍頭之後咧，然後咧隻手就用旋轉嘅方法，咁旋轉嘅方法去扭條毛巾。咁樣旋轉嘅方法去扭條毛巾。咁樣扭條毛巾有乜好處咧？咁你當你咁旋嘅時候咧，其實就唔會令到拇指同埋呢啲伸腕肌呢邊咁容易受傷咯。咁同埋將一半嘅力已經係射咗落個水龍頭嗰度，所以我哋扭嘅時候咧，其實個力咧就少咗一半㗎啦。咁亦都容易扭乾毛巾。咁啊，有啲朋友話咧個頭嗰度咁點啊？頭嗰度由得佢啦，佢少少講真。仲要係整體佢都係乾嘅就得㗎啦，唔滴水就算㗎啦。咁成日都講啦，扭爛水龍頭好過扭壞隻手嚇。咁大家不妨試下用呢個方法，睇下嗰個真係如果出現咗呢啲咁嘅問題，嗰個情況係咪得以減輕啦？嗰個康復時間係咪比較短？係同埋冇咁容易翻發。咁啊，如果有問題揾專業人士或者當然可以聯絡我。好多謝各位。